緊片啊！一拍緊片啊！一拍緊片啊！一拍緊片啊！呀，呢個都拍緊啦。邊個大啲嘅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大家幫我講句好大聲嘅魔術咒語咯喎，好簡單，我數完1、2、3，大家大聲嗌，哇咁就得㗎啦，好唔好？準備。2、3。哇！得翻個棍嘅，花冇咗。可能大家魔術咒語唔夠大聲啦，我數多次1、2、3，大家大聲啲嗌，哇好唔好？嚟多次。1、2、3，唔係影嗰邊啊喂，唔係影我呢邊啊。喺邊有蛇啊？片你同我拍咗 YouTube 度好唔好？可能我啲魔術粉唔夠犀利嘅啫，不如咁啦，你哋俾啲魔術粉我好唔好啊？好。嗱，魔術粉好簡單嘅啫，邊個幫我手先？嗱，唔好掟我自己嚟攞，你舉高手，隻手有咁直，舉到咁直，然後唔好喐，咁我就自己落嚟攞啲魔術粉，好唔好？頭先有個小朋友幫我就喺個頭度攞咗啲魔術粉去變到花花啦，今次舉高手唔好喐得㗎啦。你唔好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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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喐。魔術粉，睇到你。你又攞啲，哎呦，仲有你啦，同你啦，哎呀，我又冇知你。完啦，攞完啦。唔該晒。攞少少另外一個啊。完啦，講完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啦。兩場啊，實咯。你晒唔晒啊？晒唔晒啊？唔晒啊？真係唔晒？我開車借你啦，好唔好啊？要唔要？要唔要？要啦。好啦，然後要大家幫下我手嘅時候啦，我有幅好靚嘅圖畫喺度，係咪？靚唔靚啊？
咁都靚，冇嘢嘅噃。唔嘅。冇嘢嘅喎，咁啊不如咁啦，嗱請大家幫我手啊，今次好唔好啊？係啦，要舉手嘅，今次咧就係舉高隻手，唔單止舉高一隻手指添。係啦，跟住咧呢一個咧係大家嘅圖畫筆，我哋一支好神奇嘅手指圖畫筆，好唔好？當我陣間數1、2、3嘅時候咧，你就用你支圖畫筆咁一路轉，一路大聲同我講畫，咁然後幫我畫啲圖畫上去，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嚟啦嚟喎！準備，好啦，準備啦，準備啦，好啦，準備啦喎！1、2、3，哇！然後睇下大家畫咗啲咩上去先。熊貓，哦，畫咗個熊貓喺度喎，冇錯，我哋今年嘅花展咧。熊貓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主題嚟嘅喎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好多花啦，同埋佈置咧都同熊貓有關㗎。好啦，靚唔靚啊？呢隻熊貓？靚就靚啦，不過咧好似爭咁啲嘢咁。不如咁啦，今次我哋咧仍然舉高隻手指，我哋今次咧就唔做畫筆啦，呢隻手指我哋做一支魔術棒啊，好唔好啊？變啦，變。冇錯啦，今次我數1、2、3，大家就唔好畫咁啦，我哋就變咁樣啦，好唔好啊？睇下咧可以做到啲乜嘢咯噃？預備啦，預備啦。準備1、2、3，變。好，睇下變到啲咩先？哇！喂，熊貓俾你哋變咗出嚟啊！開唔開心啊？想唔想同佢影相啊？想嘅話咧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今日周圍都熊貓，陣間咧大家就可以同周圍嘅熊貓影下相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嘅魔術就變住咁多先啦。跟住落嚟，我要即刻介紹第2位表演嘉賓啦。我哋今日節目非常豐富㗎嚇。除咗我表演之外咧，我仲請咗個好犀利嘅魔術師嚟到呢度啊！各位魔術，喂，咪住 ！Hello， 各位大家好啊！冇錯啦，就係我啦！點解有個小丑喺度嘅？點解會有小丑？喂！今日我就係呢個台上面嘅魔術小丑，得我一個小丑表演魔術嘅啫。我要介紹第2位係魔術師，佢喺嗰度準備好，準備出嚟㗎啦。就係我咯，我咪就係魔術師咯。嚇！我個樣唔似咩？唔似。明明地都係似小丑2號。你點會係魔術師咧？點解你會睇得出我係小丑㗎？因為你個鼻係紅色嘅。哎呀，原來個鼻係紅色咁啊！哎呀，遮住。好彩你走上嚟做乜嘢啊？咩啊？你介紹我上嚟變魔術㗎嘛？哎呀！小丑唔係變魔術㗎喎。我熱到有啲暈啊！真係晚黑我都要。哎呀！我係要介紹另一位魔術師，唔係你啊，小丑，你翻落去啦，唔該。唔緊要啦，魔術咁小兒科嘅嘢我都識變啦。你又識變咩魔術啊？係，嗱，犀利咯！我學呢個，我變一個俾你睇。OK， 你想變咩魔術？魔術梗係用魔術棒啦。哦，魔術棒。跟住呢個魔術好犀利嘅，個名叫做超級無敵反地心吸力。哦，反地心吸力，大家想唔想睇下？想。我想睇啊！我想睇，你可以變下啦。聽個名我都想睇咧，係咪？嗱，正常魔術棒咧，一放低咧，佢就會點㗎？跌。就會跌咯，係咪？好彩我反而文字啫。地心吸力係咁㗎啦。係啦，嗱，跟住落呢個係反地心吸力，睇住啦，我跟住嚟反轉佢咧，佢都唔會跌嘅喎，睇住咯，預備，嚟咯喎，我準備鬆開啲手指㗎咯喎。因為有一隻手指入咗去啊嘛。嗱，鬆開一隻手指佢唔跌，鬆開兩隻手指佢又唔跌，3隻手指佢都唔跌喎，哇，好犀利咧！嗱，4隻手指佢都唔跌喎，係咪好犀利啊？因為裏邊，因為落嚟咧，最犀利係預備1、2、3，5隻手指都唔跌，哈哈哈哈！唔好笑啦你，小歐哥哥啊，你舉高隻手俾大家睇下啦。舉高啊，係嘅，反地心吸力，唔係咁樣舉高啊！加嘅嚟，擺翻頭先咁樣。我意思係你右手唔好喐，淨係舉高隻左手啊！咁係咪好睇啲啊？大家覺得？係。唔可以淨係舉高咗㗎，唔係嘅。唔好做啦，不如舉高隻左腳。唔好講啦，舉高隻右腳啦，不如。啊，快啲做啊！但係快啲做會穿崩㗎喎。
好啦好啦，嗱，你講嘅就考唔嚟啊！預備1、2、3。嗱，呢啲就叫做反地心吸力啦。你係反地心吸力嘅。咁點做啊？哎呀！係攞嚟。唉，做埋呢啲魔術，呢啲魔術小朋友都識啦，係咪咁樣啊嘛？揸住對魔術棒，然後跟住放開5隻手指，然後佢唔跌啊嘛。點解你都識嘅？有留意喎，大家都識啦。呢隻手有幾多隻手指見到啊？5隻。5隻啊嘛，咁呢隻手咧？4隻。執翻4隻嘅，仲有1隻去咗邊啊？撳住咗。喺呢度咯。哎呀，冇啊！冇你叫！哎呀，小朋友都識變啦呢啲魔術。你踢爆咗我個辛辛苦苦練翻嚟嘅魔術啦！哎呀，有幾辛苦啊？你練咗幾耐啊？我足啊，由今朝練到而家噶啦。我今朝練到而家呀！話時話，你喺邊度學㗎呢個魔術？哦，咪喺本魔術書度學咯，魔術書叫做小朋友學魔術。係咯，小朋友學魔術咧，小朋友都識嘅魔術，你變翻俾小朋友睇。哎呀！唉，算吧啦，我都係。你出邊啦？冇，俾多次機會嚟咧。我唔識啫嘛，嗱，今次我即刻學啲勁啲嘅。哦，你又想學魔術？係啊，但係點學啊？而家冇書喺手。唉，算啦，個人錯到底啦，咁啊有辦法嘅。啊？有咩辦法咧佢？哇！呢本咩嚟㗎？哇！咁大本嘅呢本嘢。我呢度有本魔術秘笈，如果你真係想變魔術俾大家睇咧，想學魔術嘅話咧，你跟住呢本魔術秘笈咁做就得㗎啦。跟住啦。